大家仲有冇印象啊？有。咁係啦，咁我咧聽完之後咧，咁啱咧，我又第二日咧，我又聽咗另一個 seminar 咧，我發覺其實可以再優化下喎，唔係叫優化，叫點樣做先。有陣時我哋咧聽咗啲 idea 之後咧，其實咧都落唔到地嘅，係啦。咁我希望咧就可以通過呢個短短嘅檢驗啦，就幫到大家可以落到地，或者大家去交流下點樣可以喺一個商會裏面咧，將一啲嘢咧再貼地啲啦。咁我哋咧其實咧就係叫做我題目咧就係從不確定中創造穩定，係啦。咁就研究篇啦。咁我哋咧其實個概念好簡單啫。咁既然個市場都咁亂咯，我哋咪接受佢亂咯。如果我哋係接受亂呢樣嘢係一個特質嘅話咧，其實我哋已經係一個穩定啦，已經。咁就唔會揾唔到錢啦。係啦。好，下一頁。好啊！呢個 Edital 非常之浮誇嚇，有個人網站嘅 www.edital.com 㗎。我留意到呢個細節。其實有咗好耐，有20年㗎啦已經。係啦。咁就咁呢個世界咧，其實係咪穩定咧？其實就肯定唔係啦，因為點解？我哋有 Jackie 嘅專家喺度。如果冇咗佢咧，我哋真係日日都唔知發生咩事。我哋2個禮拜 update 一次，跟住有 buyer 去幫我哋落地啲嘢點樣做，有呢個錄音啦，唔使買個 device 啦，就可以即刻可以幫你錄音，跟住變做 minutes 啦。咁科技每日係更新緊嘅。咁你話每日其實呢個字都已經係好遠啦，已經係可能上晝同下晝已經唔一樣咗，夜晚就可能已經第二個 version 啦。咁所以我有個例子就係、以前咧我哋就用 WhatsApp 啦，咁而家咧有啲人唔用噶嘛，咁唔用係咪生存唔到？唔係噶喎。咁即係話其實只係區分咗2類人啫。你仍然可以生存到，你仍然有價值可以揾生意嘅，係啦。咁以前咧我哋就會去俾錢學 Excel 啦，去阿 Jackie 公司學 Excel 啦。而家你就要學 Python 啦，要用 AI 就點樣做？咁係咪你唔識 Excel 唔識 Python 你做唔到嘢咧？唔係，你都可以生存到，係啦。所以大家唔需要咧咁大壓力話，而家啲嘢日日都唔同，究竟我係咪退步咗話咧？其實唔會嘅，你一定會有市場空間嘅，係啦。咁就點解唔見咗咧？係啦，咁我哋咧就唔係落後啊，只係呢陣時係叫做追唔到啫。但係追唔到係咪又要追咧？咁啊睇下大家個方向啦。咁啊第二樣啦，咁又市場趨勢難預測咧，咁好明顯係啦。2022年樓市就升，23年就靜咗落嚟，24年咧就而家觀望緊，25年咧又點咧？有啲人話嚟緊20年都係唔好不利樓市啊嘛。係啦，咁係咪20年之後都可能已經離開咗呢個世界？係啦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咧係以往咧嘅經驗嘅法則咧，其實係唔可以解決問題㗎啦。而家即係你用翻你以前嘅經驗咧，而家已經唔識用㗎啦。係啦，咁啊人才流動嘅加速啦，咁就今日有個會友加入，其實幾個月之後你都未見過佢已經走咗啦，已經。大家都明白嘅，因為每人都選擇，可能有更好嘅價值令到佢選擇嘅。係啦，咁所以人才咧都其實係因為人咧而家咧其實頭先講咗啦，要一個科技嘅知識平台。咁點解咧？咁就係所有知識咧，其實你都唔使喺即係你上網已經獲得到㗎啦。如果知識可以嘅生意，其實都可以㗎啦，已經係啦。咁住就客戶需求時刻改變啦。咁其實嗱，咁如果一個客戶咧，譬如用我自己保險啦，如果你分享咗個失敗嘅經驗，咁其實啲客就唔會嚟揾我㗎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要維持嗰個穩定關係，係啦，同我哋係翻商會咧，其實都一致嘅。如果你同嗰個會有個關係唔好咧，佢想介紹生意俾你，佢會諗啊，叮一叮啊，其實我好耐冇見過班人嘞喎，咁點解仲介唔介紹俾佢咧？就係呢啲位啦，大家要多啲留意下啦。咁所以咧，客戶個需求咧係經常係無止境都變緊中嘅，係啦。咁好唔該。咁好啦，之前咧提翻啦，究竟 VUCA 係啲乜嘢啦？就係異變啦，不確定啦 uncertainty 啦，咁就複雜啦，同埋模糊啦。咁呢4樣嘢咧，我嗰日聽完之後咧，我係超級同意嘅，因為呢4樣嘢咧，佢唔係講緊佢唔係一個問題啊，即係我嘅理解上唔係一個問題，係而家現實嘅實況存在咗，係啦。所以咧，大家要記住呢4個字，係啦。好，跟住到下一個啦。咁啦，我哋有4大武器嘅，咁咧4大武器咧就變咗做都係 VUCA，不過咧我哋接受咗呢樣嘢，就係咧環境咧你改變唔到嘅，係啦，我哋亦都唔需要去改變佢，
我哋淨係需要改變自己嘅應對方式，咁就呢個絕對可以做得到嘅，係啦。我成日都用呢個例子嘅，係啦，所以無謂去挑戰環境啦。如果你可以改變環境咧，我哋先諗諗，不如改變聽日六合彩開乜嘢，咁咪仲好，即係唔使搞咁多人嘅，中一鋪咁咪搞掂咗啦，係啦，即係揾一次5000萬先嚟中，咁就 OK 啦。咁我哋就要願景啦、理解啦、鼓勵啦同埋適應啦。好啦，咁呢4隻字咧，聽完之後咧都好抽象啊，都好眼瞓啦。咁點樣落地咧？好啦，我哋再下一版啦。好啦，咁咧我哋要創造翻啦3個嘅核心行動啦。咁啊，第一個咧，我哋做一個願景系統啦 ，Vision System 啦。咁啊，目的係咩咧？就令到你嘅團隊咧喺風浪之中咧，仍然知道咧個船頭喺邊。係啦，好多人時間下咧行下咧就行歪咗，行歪咗都會到嘅喎，不過兜大圈啫。大家知唔知帆船咧？頭先阿 Jenny 有幅相就係帆船啊嘛。我以前都參加過呢個歐嗰班，去咗17日坐帆船去菲律賓，係啦，唞咗17日啊，我係，係啦，即係我都唔知點解揾啲咁嘅嚟做，係啦。跟住之後咧，但係有個好處，帆船係咩咧？佢唔係直行喎，知唔知大家？帆船唔係直行，係Z型行嘅喎，係啦。咁即係代表咩？佢都去到目的地喎。咁即係咪話俾我哋聽？就係話，其實我哋知道方向喺邊，就算你條路係點樣行，你都去到目的地嘅，係啦。咁啊，願景咧唔係一個 API 嚟嘅，係頭先講咗啦。如果你公司同員工個 vision 都一樣，個文化都一樣咧，其實間公司係好鬼死壯大嘅。同我哋喺 LAN 嘅商戶都一樣。如果我哋知道 LAN 嗰個 vision 係乜，咁如果我哋啲會友都同一時間係有呢個方向嘅話咧，其實我哋每一次嘅嘉賓嘅數量咧，可以擠爆呢間房㗎啦，係啦。跟住就好啦。咁我哋咧要成日 vision 咧，我哋咧就要話，我哋係為邊個而做？同埋我哋係要去邊度？係啦，如果冇咗呢個諗法嘅話咧，其實你有幾好嘅 marketing 咧都冇用，因為你生意都做唔到。你試下諗下，我做保險嘛，我都遇到個問題嘅就係咧，就係你有諗到就係話啲人嚟到之後 AIA 好大啦，但係你有冇諗過其實你冇軟件去配合得到咧？係啦，硬件可能話晒俾你聽，但係你未必做得到嘅喎。咁大家點樣去諗下呢樣嘢咧？咁我就呢度有個少少啦，大家去訂立一個3年嘅藍圖啦。咁就將啲目標咧就拆細啦。咁係一定要係落到地嘅。如果落唔到地咧，啲 vision 都係空口講白話嘅啫。係啦，好啦，咁第二樣嘢啦，咁我哋就要建立呢個學習嘅節奏啦。咁節奏係點樣咧？因為如果你今日講咗咧 AI 呢樣嘢，或者冇講 AI，講電腦科技呢個發展，其實不嬲都好新嘅。只不過你冇接觸，你咪覺得佢冇變化咁快咯。當 AI 去攞出嚟講嗰陣時候，你咪覺得哇，你又講佢又講，點解好似我跟唔到嘅？其實電腦世界不嬲都係好快，同我20年前電腦畢業嗰陣時候，同而家都兩個世界嚟，已經係啦。咁我哋要有呢個嘅內在系統啦。內在系統唔係你屋企個電腦系統喎，係我哋個人嘅本質個系統點樣去 upgrade 啦？係啦，究竟你幾時睇一次報紙咧？你幾時睇一次嘅 嗰啲叫做 EDM 或者 e-newsletter 啦？係啦，呢啲資訊係邊度嚟咧？係啦，咁我哋可以睇書啦，睇podcast 啦咁樣嘅，或者睇啲微信閱讀啦，呢啲都係免費書籍嘅。咁你都可以提升你嗰個嘅叫做知識啦，係啦。咁就仲有啦，與唔同產業嘅人去對話啦。咁打開你嗰個盲區啦。咁我哋呢度其實最好嘅啦，整齊晒大部分嘅行業。如果呢個 system 唔足夠嘅，咁有其他分會你可以去 visit 佢哋，咁就大家去交流一下，咁觀察市場變化啦，咁一定有一個敏感度，係啦。咁如果當聰聰佢講咗一樣嘢嘅時候，你 sensitive 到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容易啲去應對你嘅客戶嘅查詢。例如我曾經都分享一個就話，喂，今日係7.75喎，大家聽完之後咧，可能都唔知乜嘢嚟。但係因為香港有聯繫匯率，佢跌到7.75之後咧，就一定100%係反彈，肯定㗎啦，呢個係啦。咁你點解唔喺7.75買入，跟住7.85走咧？因為扳住咗嘅，係啦。咁你嗰日已經可以賺咗100萬㗎啦，已經係啦。咁點解大家唔用啲咁容易嘅方法，仲走去500蚊咁樣收咧？都得嘅，其實為興趣都可以嘅。可以搞好多工作坊嘅，但係我哋賺咗100萬之後，調翻轉頭又會唔會用50萬去貢獻翻個社會咧？可能咁樣仲有效咧？係啦，好，下一頁。
好啦，咁我哋咧就要創造一啲小圈子啦。咁我哋要揾一啲小圈子，其實呢度咧係一個好好嘅小圈子嚟嘅。咁咧，我哋咧其實與其咧去建立10個無關係嘅人，即係可能我哋識咗好多會友啦，但係咧你都唔夠識3個強嘅人犀利。所以咧，我覺得咧，大家應該咧去揾一啲同你有潛在嘅價值啦，或者係同你嘅業務相關嘅人咧，去約佢多啲食飯，約佢多啲交流。但唔係做生意喎，係同佢揾多啲就係話，我哋之間點樣喺個行業裏面成長，係啦，咁你先至有進步嘅，係啦，就唔係在於你有什麼嘅錢，即係唔係錢嗰個關係啊，係啦。咁我哋咧希望咧就係咧可以被看見啦、被同行同埋被提醒，係啦。如果你本身你個行業係冇人提你嘅，肯定冇人提你嘅。但係如果你揾到你個 partner 喺呢一個商會裏面咧，佢可以提點你嘅話咧，其實你係行得快咗嘅，係啦。競爭者都唔會提你啦，好明顯就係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呢度咧有少少一個嘅應用啦，即係應用點樣用啦，係啦。咁就揾2個3，即係一個buddy咧叫做係啦，自己揾啦。呢個唔係商會要求大家去做嘅，係啦。咁就去每個禮拜或者每個月，大家去睇行業個發展。其實我哋都有做呢個叫 mentor， 阿 Fanny 去負責嘅，係啦，類似啦，係啦。不過大家應該係揾一個再 close 啲嘅 buddy 咧，會有用嘅。好，唔該。好啦，咁我哋咧 VUCA 加 LAN 咧就等於呢個強者生存策略啦。咁咯，咁我哋頭先講咗啦，我哋要有3年嗰個屬於你嘅藍圖啦。咁係例如我哋用呢個例子啊，我哋用 LAN ELT 成員，你有冇諗過做裡面嘅 member 咧？有冇諗過係做一個創會嘅領袖咧？咁如果放喺你自己公司裏面，你喺你自己公司嘅定位係咩咧？可能呢度好多人都係1人公司，但係都有定位㗎嘛。你可能會請員工，可能會同其他公司 B to B 都要寫出嚟，一定要落地，同埋係要可執行，落地可執行啦，係啦，唔係冇意思嘅，寫出嚟冇意思唔做㗎嘛，係啦。咁啊，你可以做什麼同埋唔做什麼啦。有啲嘢做嘅係做多咗嘅，例如就係咩咧？我哋可能瞓晏咗，冇嚟到呢度，咁又或者病咗嚟唔到呢度，咁我哋冇嚟到呢度，咁就少咗價值。但係可以做乜嘢彌補呢件事咧？大家去會諗一個方向啊，就係啦。好，下一個，咁第2樣嘢咧就 understand 啦，係啦，咁就與不同業界嘅連結觀點啦。咁即係我哋做咧有跨會交流㗎嘛，係啦。咁大家知唔知其他分會嘅時間係咩咧？其實你唔知，其實已經冇意識去交流啦，冇意識去做呢個動作啦嘛，已經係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就要去理解，即係大家要多啲去交流一下，去明白呢件事。咁好啦，咁我哋上一版係啦，咁我哋就去諗一諗，究竟我哋嗰個會友究竟佢係做啲乜嘢嘅咧？佢點解用呢個模式經營佢嘅生意咧？係啦，咁我哋就我成日都會去諗嘅，因為呢樣嘢係啦。大家去呢度嘅分會講嘢，或者我去其他分會嘅時候咧，我都會好奇就係話點解去做呢盤生意嘅咧？反而我就諗下點解佢做得咁雜嘅咧？佢個行業啊咁樣係啊，我即係我明白咗、消化咗之後，原來咁係啦，好唔該，係啦，跟住就勇氣啦。咁你幾時喺個商會裏面咧可以勇於參加調錯杯咧？係啦，呢個咧一樣嘢啦。你會唔會由呢個嘅 assistant 去到領導，跟住主講，跟住受訪，去到創會，其實係一個成長咯，就係你有冇諗過？其實呢度已經係一個成長嘅過程啦，已經係啦，唔需要去其他商會搞咁多嘢，一個地方已經搞掂咗啦，係啦。跟住第4啦，跟住就適應啦。咁好似疫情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好快速適應。點解啊？中間有 online meeting，即係 Zoom 嗰類啦，係啦，而且你可以。有一樣嘢我想講一樣就係咩咧？有陣時我哋適應嗰樣嘢咧，我哋唔係叫你轉彎，只係咧換條路繼續可以行。一開始我就同你講話嗰個帆船嗰個例子啦，我哋目的地好清晰，即係我 vision 好清晰。我哋意識咁行，但係有陣時你意識嗰陣時候，你會可能遇到出級風，唔俾你繼續前進。但係你個目標好清晰嘅話咧，你都可以轉另一個彎去翻你個目的地嘅，係啦。
咁我哋就要保持學習啦，咁我哋先至有選擇權，咁我哋保持開放咧，先至可以有調整力，咁就唔需要固執，不固執於形式，只執著於價值，係啦。好，跟住就好啦，咁呢個就完啦。咁我哋咧就係不確定咧係現實啦，咁啊穩定係選擇。咁喺靚嘅平台裏面咧，願景就讓你有方向，理解讓你有深度，勇氣讓你被看見，適應令讓你持續前進。好，多謝。哇，聽到咧，我有少少想喊添，真係果然係元老級會員嘅分享嗬。深呼吸下，平復下心情先。係啦，咁其實 LEN 嘅願景咧，大家又知唔知道係咩啊？即係點解 LEN 想即係要創立出嚟？點解我會創立 LEN 喺6年前？大家估下？互助共贏。互助共贏呢個係咧第一啦，即係大家想想攞生意，可以喺一個比較人性化啲，而且係即係開放公平嘅平台當中，可以互相交流。係啊，呢個商會咧就唔會消磨你好多時間嘅，但係就希望大家係投放多啲有價值嘅時間出嚟，大家交流，亦都保持住自己良好嘅企業品質同埋為人嘅品格，去同我哋嘅會友去好好交流。呢個係我最初嘅願景。跟住仲有第二，大家又諗下係啲乜嘢？學習型商會啊！點解阿朱講中晒，因為佢幫我整呢個特色卡片。係啦，其實都係學習型商會真係重要嘅，因為都係要持續學習進步。同埋我係好想做到一樣嘢係教學相長，即係唔係淨係人哋嚟教你嘢去你學啲嘢啊或者點樣。其實我哋總會呢度都係好鼓勵大家去分享知識。你識啲乜嘢你就攞出去同大家分享，越教你就越教得好，越教得識。人哋學識咗佢又會即係用於喺自己嘅商業運作上，對學嘅人有得着，對教人又有得着。咁所以我哋都係好堅持呢個學習型商會嘅呢一個理念嘅。好啦，咁至於其他嘅多啲嘅嘢咧，就留待遲下阿朱會有一個咧我哋 LEN 新嘅特色短片，咁就會同大家講多啲啦。咁亦都好多謝聽日大家嚟支持我哋翹楚杯啦。